你哋知唔知咧？小明阿哥大明喺邊度湊大嘅？邊個啊？係我啊！屋企隻狗湊大佢嘅，知唔知點解？點解啊？因為狗養大明啊！喂，你哋嗰邊夠唔夠材料啊？村長，你嗰邊仲有冇啊？有啊，呢度好多啊，過嚟攞。好啊好啊，我過嚟攞啊！誒，你過嚟幫手啊！村長，你睇下，你叫我收集嘅嘢咧，我收集好晒啦已經。叻仔喎，第一次整蠟燭就收齊晒所有嘢。我下次可以再快啲啊，咁咧就可以更加快幫到更加多嘅人啦。小明，我知你好有心，不過咧，你仲記唔記得點解我哋呢條村世世代代都要整蠟燭？我記得你講話要回饋造物主嘅愛啊嘛。但係同整蠟燭有咩關係㗎？起初呢個世界係好黑暗嘅，造物主見到呢度嘅人喺黑暗入面，就好似迷失嘅羊咁樣。於是佢就俾咗個火種我哋，佢吩咐我哋要放下自己，為他人付出。而我哋領受咗呢份愛，同時我哋亦都要將呢份愛傳揚開去。所以我哋決定要整蠟燭，而且要好用心去整，先至可以將呢份光傳俾身邊嘅人。嗱，要整一個好嘅蠟燭，我哋要村長，啱啱發現東邊有一條村落需要光啊！我哋而家即刻出發去送蠟燭，但係我呢邊唔係好夠人啊，想問你呢邊借一個人。但係我哋呢度嘅人手啱啱好，咁啦，東邊嗰條村都唔係好遠，我估等聽朝多啲人食飯之後，我想試下去啊！但你啱啱第一日先嚟整蠟燭啫喎。村長，送蠟燭只要有手有腳、有氣有力食得㗎啦。我見小明咁有心，一定幫你睇住佢嘅。係啊，實得㗎。小明，你聽我講，送蠟燭同埋傳蠟燭係好唔同㗎。傳蠟燭係需要好多時間。翻嚟再聽你講，拜拜，村長，拜拜。咁啊，我啊隊長。我從
為你預備縱然艱辛，踏上這路就願你走近。是你話語吸引我心，是為你預備前方真心，是為你預備期待今生，在這空間裏萬有歸你，願你容納我縱甘心盛放的獻祭。我哋開始入正題啦。首先，多謝大家呢一年嘅付出，東面同埋北面嘅村莊已經領受咗我哋光芒，亦都大大改善咗佢哋生活。我代表當地嘅村民，答謝大家嘅付出。同時，我哋已經安排緊人手去西面同埋南面嘅村莊，希望可以盡快將光傳俾佢哋。大家繼續努力加油啊！好，做嘢。村長，其實西面同南面嘅村落比較分散，我諗我哋係時候揾多幾隊分隊先得。你咁講都有道理。咁隊長你有咩建議呢？我覺得可以試下交俾小明去做分隊隊長，由佢帶領新人去西面嘅村落。吓？唔好玩我啦！你跟咗咁耐，點會唔得啊？我以前點帶你，你咪點帶翻啲新人咯。小明，以我嘅觀察，你一直都好有心，又願意為他人付出。雖然份人係心急咗少少，但我相信隊長嘅眼光嘅。就咁話啦，我準備其他物資先啦。